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白帝靈，咁今日咧就同一個 friend 就去拍 Minecraft 啦，唔知但係佢話你講下嘢啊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明啊。咁今日嚟做咩咧？我哋今日嚟玩 Minecraft 新，因為好耐冇玩過，有啲懷念，所以咧就同有何 B 仔一齊玩啦。唔係，我個名唔係叫何 B 仔，佢哋稱我叫何 B 仔，不過我個 YouTube channel 叫白帝靈啊，冇搞錯。掘做咩啊？玩生存啊？係啊，首先起咗間屋先啦，我哋掘木，狂咁掘木，講完，快啲啊！唔掘啦，我懶得掘。好啦，我會 cut 㗎，呢啲好悶嘅地方冇啦。其實咧，我哋要起間屋啊，而咧去掘石啦，而我而家開個石膏俾。哎呀，哇！嗨，你喺邊啊？嚇？你做乜走咁遠啊？你揀咗起屋嘅地方未啊？唔知，我唔知你。而家冇起啦，我掉啲木俾你啊。哇！好叻機啊！唔叻法。得啦。邊方面嘅叻機？咦？點解我教？一陣我教一教啲嘢先。你唔揾到，我要教低少少。教 OK。大細 OK。咩事 ？OK， 全部 OK。而家冇咁靈敏好似，哇又慢咗啲喎。OK， 邊度起屋咧？去嗰邊。呢度啊，揀咗啦。你都唔肯揀㗎。揀嘅，我揀嘅。入嚟啦。等一陣。你喺出邊掘木，即係掘樹啊！我掘咗啦。掘多啲39先夠使啊！落一 set 啦。掘完之後自己起個工作，起個嗰啲叫做咩啊？我掘下啲石頭先。你中意啊？因為哎呀，哇！跌咗落去添。呢度我覺得呢度唔適合起屋咯，好似好窄啦呢度。啲平地點啊？你真係喺度起啊？係喎，同大家講，如果大家中意咩片，你可以喺白帝靈嘅 channel 開，你喺下低留言問啦。哇！你做乜開掛？唔緊要，繼續方便起嘢。你出嚟先啦！呢度起啊！算啦，喺度起啦。我掉把外掛轉嚟啊！我都唔開外掛，你唔好掉嚟添。嗱，因為為咗大家觀眾唔喜歡嘅關係咧，我會打死佢，唔好用轉啦。得啦，我會鏟咗佢。即刻打爛佢啦！打死佢方便啲嘛，大家都想㗎啦。冇啦，我方便起見咋，掘木掘有排啦，其實。得啦。有排唔係問題，最主要係外掛係好多觀眾都唔係好中意，我明㗎。我知。因為我曾經都做過觀眾，唔係直情係添，係個觀眾嚟嘅。我就係娛樂成日一齊拍片嗰條友咯。唔緊要啦，呢啲又唔係戳你打因為外掛係一件非常好。你喺呢度起屋啊？我覺得有人睇呢啲片咩？其實。點會冇啊？有人睇娛樂就有人睇我。係喎，呢度。好，但係不便咧，你可以睇娛樂啲添，或者我都有個 channel 詞，喺下低留言寫俾大家啦。而家唔方便俾大家睇，因為白帝靈個 channel 唔想開咁耐人哋。你諗住拍幾多分鐘啊？啲私人問題梗係30分鐘啦。30分鐘我唔得㗎喎。有乜幫手開啊？我又冇稿。即係份子起。好。算啦，我嘥啲嘢。好啦，我繼續。快就大把木。繼續幫補下。
shit！我要 cut 啲片添，點算呢？我要 cut 咗一啲前面。好啦，你可以去攞，我而家掉啲石頭俾你咯，大量石頭啊嘛，夠大啦。你諗住喺度起真係？咁你有角度做咩啊？呢度咪有石頭咯，其實。所以我冇叫佢過石頭嘅喎。夠啦，夠大啦，而家唔夠闊啫，繼續掘闊啲。呢邊啊，向呢邊掘啊。我要整。跟住各有各房。嗱，你咧就嗰邊房。唉，算啦，我唔整住。你可以整住間房，但係唔好入我間房得啦。揾嘢間啊！你唔使啊，唔係啊，直接起個窿係我嘅。嗱，唔好入我呢個窿啊！警告你。好啊。好暗啊！呢啲嘢我要暫停一陣先，因為太悶啦。等下起好先。好，大家好。好，我哋繼續啦。各房啦，啊！不如檢查我間房啦。我要掘闊啲啊！我間房太窄。我想睇下你間。6分幾鐘而家係，咁 OK 啦。算啦，我啲火把拆晒先啦，費事。我間房太窄。等張大爺幫你幫補下啦。你識唔識起房啊？哇！即係叫我送啲嘢。我唔中意起呢啲咁咩山洞屋㗎，我中意起嗰啲木啦，用木製嗰啲，即係用磚頭製嗰啲 OK 嘅都。山洞屋嗰啲好差㗎咋。使乜起到間屋咁大啫？間房。唉，是 Q 彈啦，就咁。咪幫咁。補緊你咯，見到咩？你間房又闊咗啦。咦？死！我要整到門先。我幫你原因係攞你間房啲石。好亂呢度擺到門啦，嗰度再擺到門，走。我喺呢度繼出去續。擺啲咩咧？呢度死啦！太耐冇玩添。咦？做咩事？好啦，你已經起完間房啦！哇，間房大咗咁多㗎！我有幫補過你㗎，你記住。好啦。好啦，我要翻我自己間房啦，其實好成嘅。咦衰啦！我幫咗佢咁多，佢唔幫翻我啲真係。好，我幫你做咩咧咁？冇嘢，你想幫你快啲走好過。喂，你佔咗我間房嘅空間啊！死開啦！哦，好啊。做咩事？我要你，你做乜掘埋我間房嘅空間？唔好同居啦！你細啲啦，你就我入嚟參觀下先。我唔信。你喺嗰邊發展啦，你喺呢度掘啦，你掘過去啦嚇。你使唔使租借你間房啊？要唔要？唔可以租，要俾錢㗎。錢咧就係咩咧？你走開啦！好啊，sorry 啊。點咧？你而家想點算咧？我租啊，200蚊一個月，介唔介意？真錢定咩啊？真錢嚟㗎。唔得喎。走開啦，咁你。好啦，喂。翻歸啦，一人有一房。咁點啊？你去發展過邊度都話。我唔需要發展你嗰邊。我送啲。送啲嘢俾我都得。嗱，間屋咧就空嘅，自己做自己嘅嘢咯。送啲咩俾你啊？你送咩都唔使送啦。我唔會因為金錢上嘅交易，所以搞到咧。哇！我都唔知要擺咩好啊，是但啦，我出去。你唔好再掘啦，我已經封咗㗎啦，嗰位。好啦，拜拜。我首先咧就起個工作。我出去。我出去整嘢先。我出去殺咩？唔係喎，我要整把劍喎。哇！咩事？我係啦，冇玩唔識操控咁嘅好似。
尖巴劍，好石劍 OK。走走走，出去。我要整張床。哇！呢個好有冇教冇教困難模式個嗬？嘿，一隻羊都冇㗎。試下爆咗夾裝添，計過，好核突啊！跟住你啲唔知咩 style。好啦，而家攞個40個我唔識易起呢啲屋㗎，冇意思嘅。我點解咁你少可以幫補羊？下我嘅。等一陣，我殺咗羊先。哇！我想嘔啦！呢一個材料都冇，你可唔可以捐啲嘢俾我㗎？對，我攞晒喎啲嘢。你死咗咁點啊？我養你啊！我唔記得擺啊！我而家趕住殺羊。喂，你得閒咁陣間點樣揾翻呢間我屋企啊？殺埋羊，你知唔死知道你間埋張床屋。企喺邊度㗎？哇！好煩啊，冇羊嘅，我咁樣幾，唉算啦，唔咩啦，你翻嚟未啊？我唔撈啦，我想問你翻我嚟。要張床得㗎啦。OK，得。廢物，連張床都整唔到。冇羊啊！哎呀，好翻嚟。殺咗隻豬先。哦，我知你喺邊啊，我翻緊嚟。等陣啦，你。因為驚你翻唔到屋企，所以我都係翻咗屋企先。翻緊。好，借電話嚟喎，陣間你打俾我媽媽。暫停啊！好，我哋繼續啦。點解同你繼續啊？快啲啦！你掉啲嘢過嚟得唔得啊？得，好快。你邊度啊？你翻你屋企先啊！揾緊你你啊喺度，喺邊都唔知啊！見到你啦喺度，哇係咁嘔血。呢度跳喎，而家好唔方便喎。左邊跳嘅應該。俾俾我，我擺喺你嘅箱度好冇？我冇箱嘅，你圍我嗰邊。啊！要咩啊？我要一大量呢啲。得，我撳錯咗。啊掉石頭俾埋你。個需要3唔知。攞埋過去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一陣，俾埋你啊！你啊！一嚿咋？Hello YouTube，我想叫你老母冚家產。我哋後邊咧有啲。大家好，我是叶道神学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別訂閱他，別訂閱他。别订阅这个帝王铃铛很弱智的，各位别订阅他。我啲朋友。不然你會生病。不，如果你订阅他，你会生病啊！大家不要订阅他。你聽他說咯。他用外掛。他是用外掛玩的，他用多玩。係啊，不過我唔會。不是我啊！我唔會錯，我唔會錯啲咩出嚟咯，其實。你 P，繼續 P。我同你拍過㗎係嘛？繼續 P。垃圾。我同你拍過片未啊？你們來3 P 吧。3 P。唔係。屌你老母好，繼續啦，我哋。屌你老母冚家產。冇嘈啦，呢度有個弱智仔咧，我唔識㗎。有 WiFi 嘅你。好嘢。追住嚟。冚家產。